友，我係卡娜姨姨啊。平時咧我好為食㗎嘛，無論喺日本啦，定係香港咧，我都好鍾意去 Donkey 嗰度買嘢食嘅。而呢一集就睇下我發掘啲乜嘢好味嘅嘢食啦，跟我嚟啦！喂，哇！呢度有呢個簡單美味凍食品，哇！有好多款唔同嘅芝士啊！我好中意食芝士㗎，哇！仲有咁多隻味喎，有呢一個粉藍色嘅雲味拿味，我中意。仲有呢個係白土味喎，呢個我直頭要買2盒添啊！呢個係朱古力味啊！仲有呢個係一啲堅果啊，有開心果啦，有杏仁啦，又有合桃喎，啲嘢食好好咬口嘅。哎呀，呢個好得意喎，有吉祥物 Q 醬喺上邊嘅原味忌廉芝士喎。呢一個係提子乾啊！我又好中意食提子乾添。哇！呢個青綠色係呢個蜜瓜味，仲要係季節限定喎，即係唔係成日都有嘅喎。好嘢，我又要。哇！呢個咧士多啤梨啊、藍莓啊，仲有紅梅子嘅雜莓味喎。呢個咧就係藍莓啊。仲有呢一個咧係一次過小多 Kiku， 即係士多啤梨蛋糕味。哇！全部都買晒返去試先，好開心啊！哇！呢一個牌子嘅芝士仲有啲粒芝士喎。仲有呢一個 smoke cheese， 即係啲煙燻咗嘅芝士。仲有呢個棒芝士啊！我同埋啲小朋友都好中意食嘅，都買埋返去試下先。耶！仲要買啲水果，呢個士多啤梨好靚嘅，仲有呢個藍莓仲有呢個提子，哎呀好得意啊！有幾款嘅提子，呢個叫珍珠葡萄，細細粒，我又試下呢個先。好啦，去俾錢啊！我有自備購物袋㗎嘛，睇我表演我嘅快速自助付款神功啊！有好多唔同味道嘅芝士啊！我忍唔住想試下啦。呢隻係雲呢拿味嘅喎，咁佢係粉藍色，唔知打開咗係咪都係粉藍色咧？係白色嘅，仲有一粒粒呢啲咧係雲呢拿子啊！試下先。好好味，係真係好好味。你又試下。咁除咗自己食之外咧，仲可以同爹哋媽咪一齊喺屋企整呢個靚嘅鮮果芝士甜品杯啊！等我教你點整啦。呢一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金奇異果喎，我變魔術先。噔噔，我已經將佢切成一粒粒嘅奇異果啦。咁我頭先咪買咗好多水果嘅。嗱，咁咧呢個士多啤梨洗咗之後咧，小朋友都可以幫手咧切
開佢，將佢切粒個噃，切，好靚啊！好耶！而我仲有呢個藍莓啦，呢一抽係提子好得意嘅。呢個藍莓係大粒過呢個提子嘅，係啦。而呢個提子係細粒過呢個藍莓嘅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，好靚啊！呢抽提子。呢個呢就係雜莓味喎，打開咧，粉紅色㗎。而呢啲顏色咧，全部都係天然㗎，冇任何嘅顏色劑喺裏邊嘅。呢個嘅藍莓味係紫色嘅，真係有一粒粒嘅藍莓碎喺裏邊㗎，好靚啊！就可以用把刀將佢哋切細粒，準備一個杯，啲甜品杯，將佢咧都係三角形咁樣攞匙羹。我呢隻匙羹係一隻龜嚟嘅，係龜羹。跟我講一次，龜羹。先將啲芝士切成一粒粒，將粉紅色雜莓味同埋紫色嘅藍莓味逐層加上去，一路整就見到好色彩繽紛，好開心啊！咁有啲生果，加返啲金奇異果啦、士多啤梨啦，仲有呢個好得意細粒嘅提子，再加返雲呢拿味嘅芝士啊！哇！就係呢個靚嘅鮮果芝士甜品杯啊！我梗係想整返個貓版嘅鮮果芝士甜品杯啦！你有冇食過朱古力味嘅芝士呢？唔知你同埋爹哋媽咪最中意邊一隻味道呢？又再加呢個藍莓味。嗱，小朋友咧可以用把小朋友嘅刀咧一齊整㗎，再唔係你整完，跟住就俾媽咪食。芝士咧我就中意將佢保留返佢三角形嘅，我點切都係變三角形㗎。好多貓都喺呢個芝士甜品杯上邊度玩呢。咁小朋友咧都可以咁樣用牙籤吉嚟食有啲朋友仔可能都一齊開 party 噶嘛，仲可以咧用呢一隻忌廉芝士咧，好快咁整到一個芝士蛋糕啊！點整咧？嗱，我哋首先就有一啲嘅消化餅，就將啲消化餅咧擺入一個保鮮袋嗰度。記唔記得我之前教大家整沙灘，將啲消化餅整碎佢，或者攞個碌整碎晒啲消化餅之後咧，就擺落一個碗度。呢啲係咩嚟？呢啲係牛油嚟嘅，咁就加啲牛油落去，叮溶佢。咁啲牛油溶咗咧，撈勻佢喎。咁我哋就攞翻呢一隻芝士咧，佢本身嗰個圓形呢一個盒，攞塊保鮮紙出嚟，就墊喺個底度，就將呢啲消化餅咧擺落去，攞隻匙羹咧咁樣整平佢，見唔到個底嗰啲白色嘅。之後咧加一羹嘅乳酪落去啊！再逐嚿芝士拆開佢咧，擺翻上去個 yogurt 上邊。我覺得每一次開呢個芝士咧，都係練習緊咧小朋友啦，你哋咧手指嗰個能力嘅。因為你唔可以心急，你一定要慢慢開。你心急一搣咧，佢就唔靚噶啦。砌翻上去，咁樣砌一層又得。不過我為食，我中意砌兩層。另外，我仲整咗一個雜莓味嘅芝士蛋糕。
整蛋糕俾朋友仔，我就最中意花多啲心思，裝飾得靚一靚噶啦。好特製嘅集會味芝士蛋糕啊！喺雪櫃雪咗一陣，攞翻出嚟咧，請媽咪幫手啦，將佢脫模啊！將佢移過去一個碟度，加翻粒士多啤梨，咁可以唔離開個模都得。咁我食呢個芝士甜品杯先，又有芝士又有生果，嗰個集會味芝士真係好鮮甜。朋友仔嚟咧，就可以咧有呢啲牙籤吉過嚿食。咁咪咧呢個芝士蛋糕咧又唔使焗。我呢個咧係兩層嘅朱古力同雲呢拿忌廉芝士蛋糕，好味道，好靚啊！我都唔捨得切添。咁呢個就比較生果味啲嘅。睇下你中意食生果口味啲嘅芝士蛋糕，定係雲呢拿口味啲嘅芝士蛋糕？好啦，小朋友，呢一集我用呢一隻日本 Amana 嘅忌廉芝士，同大家整呢個鮮果甜品杯同埋芝士蛋糕嘅影片呢，就到呢度啦。你哋自己都可以去買嚟食，同埋買嚟整㗎。整完就話返俾我聽啦。咁鍾意我嘅影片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卡啦姨姨咯。我個名點串啊？KALA。姨姨，咁我哋喺另一個影片見啦，拜拜。